喺呢個第5課入邊呢，我就會同大家講下一啲嘅取碼原則。咁同樣啦，今次我哋都會係按住上海大學中環電腦教育中心所編著嘅呢啲嘅講義去講解嘅。咁首先要同大家講咗3個嘅基本原則。咁第一個原則呢，就係複雜嘅筆形係優先嘅。第二個原則呢，就係最左同埋最右嘅筆形呢係優先嘅。第三呢，就係筆形叉插，即係4、5呢兩個筆形呢，亦都會係優先嘅。咁首先我哋講解下複雜筆形優先係咩意思呢？咁譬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秋字咁樣啦。咁首先我哋睇下就係右上角嘅筆形係乜嘢呢？咁係咪就係右邊嗰個撇呢？咁其實就唔係㗎。咁因為呢個撇呢係一個細嘅筆形，但係你會見到其實右上角呢係有一個小呢個筆形嘅。咁因為小呢呢個筆形呢係比較複雜啲或者係多筆畫啲啦，咁所以我哋就會攞小啦。好啦，右下角啦。咁右下角究竟我哋係攞咗呢一個嘅捺啊，定係呢會係攞咗呢個八呢？咁我諗大家都會明白啦，因為我哋攞個複雜筆形，咁所以我哋會攞8。咁左下角呢度啦，究竟我哋係攞呢一個啊，呢一個啊，定係成個呢？咁其實呢，你會見到，因為呢度呢係成個係一個小字嘅筆形，咁所以我哋就會攞一個複雜啲嘅筆形啦。咁我哋睇多幾個例子咯，譬如上面呢一度啦，咁我哋呢並唔係攞呢一個做左上角或者係呢一個做右上角嘅，而係呢我哋會成個上部筆形呢，就只係取一個筆形就係8啦。咁然之後呢喺左下角呢邊，我哋究竟係攞咩呢？係咪攞呢一條呢？咁因為呢大家見到啦，其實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插嚟嘅。咁插呢就係個筆形係複雜過淨係一撇，咁所以呢變咗我哋呢亦都同樣呢就會攞咗個插啦。好啦，跟住啦呢個嘅灰字啦，咁喺呢一度啦，我哋究竟呢右上角係攞乜嘢呢？係咪攞呢個樹呢？咁其實因為我哋見到呢呢度可以包咗一個複雜啲嘅筆形，咁所以變咗呢我哋就攞咗個叉，而唔係淨係攞呢個樹啦。咁跟住左下角咯，左下角呢呢一個嘅部分啦，咁同樣啦，我哋唔係淨係取呢個撇嘅，而係呢，我哋亦都唔係呢就攞咗呢一個嘅叉，而係呢就攞埋呢一撇，咁啊變咗呢，我哋就有個插字啦。好啦，再睇呢一個，呢個係簡體字鮮艷個艷，咁左上角呢，我哋呢會見到係攞咗個插啦，而就唔係攞叉嘅，即係唔係淨係攞呢一橛。咁但係相反啦，下邊呢度呢，因為上面已經攞咗呢一橫啦嘛，咁所以呢度呢就唔可以呢再攞個插咯，就會攞咗叉啦。跟住呢，就同大家講第2個原則，就係最左最右嘅筆形係優先嘅。咁呢就係話，當左上角啦，或者喺左下角係有2種筆形可以選擇。點為之2種呢？譬如而家喺呢個是非嘅非字，咁究竟我哋應該係攞呢一個筆形啊，定係攞呢個筆形呢？咁原來呢，當我哋呢喺呢個情況下呢，我哋會選用呢偏左嘅筆形。如果呢個筆形同呢個筆形比較呢，咁呢個筆形呢就係比較偏左嘅，左上角呢就會係1啦，即係打橫呢一條啦。咁同樣咯，如果喺右上角或者右下角係有2種筆形可以攞嘅時候呢，我哋亦都呢一樣會攞偏右嘅筆形啦。咁呢一個呢，就係為之最左最右筆形優先啦。意外個外，如果右邊嘅話呢，我哋呢就唔會攞呢個樹啦，而係攞咗撇開咗嘅呢一點啦。跟住啦，呢個蘇嘅簡體字啦，左手邊我哋會攞呢一點啦，就唔係攞呢一個咯。咁跟住啦，展明呢個明字，咁我哋會見到呢，右上角呢度呢，留意呢，就唔係攞呢一撇，因為呢撇雖然係高啲，但係呢一個角呢係比較偏右噶，咁所以我哋就攞咗呢一個啦。咁跟住呢，我哋就睇幾個呢同口有關嘅呢啲嘅字咯。咁你會見到啦，譬如呢個碧綠嘅碧啦，咁右上角呢，我哋呢係攞呢一個，就係攞咗一個嘅綠，而唔係攞呢一撇嘅。咁一樣啦，譬如呢個熄滅嘅熄啦，亦都係一樣攞咗呢一個嘅綠啦。咁跟住落嚟呢，大家可以睇一睇呢4個字啦。
咁呢幾個字呢嘅右碼呢，都只係攞咗一個6，就係方塊。咁譬如而家我哋睇呢一個嘅拍啦，咁你會睇到喺右上角呢，其實呢，因為呢一個嘅角啦，係比呢一個嘅撇呢係更幼，咁所以我哋會攞呢邊。但係因為呢複雜筆形優先，咁所以我哋就應該攞晒成個嘅方塊。咁好啦，跟住睇右下角咯。右下角呢，其實呢就唔需要再重複攞碼啦，因為呢個方塊呢已經係覆蓋咗上同埋下。咁跟住呢，睇呢個笑字啦。咁啊笑字呢，同樣呢，我哋呢攞最左呢，我哋會攞咗呢個嘅1啦。咁而呢，我哋就唔係攞呢一撇嘅。咁跟住個病字啦，咁同樣啦，個病字呢，我哋都係攞咗呢個1，而唔係攞0呢一撇嘅。好啦，跟住呢，我哋就睇呢一個嘅飛機嘅飛嘅簡體字咯。同樣呢，喺呢個右上角其實有2個碼可以攞嘅，你可以攞呢個角，你亦都可以攞呢一撇嘅。同樣啦，按住呢個嘅最右嘅原則，咁所以呢，我哋就揀咗呢個撇啦。咁跟住呢，到呢個刀字啦，刀字嘅右下角呢，咁呢，我哋呢就可以揀呢一個樹啦，我哋亦都可以揀呢個咁樣嘅角位，咁我哋呢就揀咗佢啦，咁呢個就係0啦。咁跟住呢，呢個錦字，個錦字呢就同樣啦，我哋可以揀呢一個叉，亦都有呢一個嘅角，咁因為按住呢個最右嘅原則啦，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個，同樣呢都係0啦。好啦，跟住呢，有幾隻呢好類似嘅字。咁譬如呢個興字啦，咁左下角係乜嘢呢？究竟係咪呢一撇呢？咁就唔係嘅，其實係左下角呢一個嘅角。咁同樣啦，呢邊我哋都唔揀個樹，就揀咗呢一個嘅角位啦。好啦，咁跟住呢，就講幾個嘅即係可能大家會容易錯嘅一啲嘅字啦。咁譬如呢一個動物嘅物啦，咁首先啦，喺睇咗個左上角先，左上角呢，就唔係呢揀咗呢個先喎。咁因為呢左上角呢，按住呢個較左原則呢，我哋就會揀咗呢個撇，所以呢，呢個呢係應該攞0嘅。好啦，右上角啦，右上角呢，我哋呢就同樣係要呢個定係呢個呢？咁按住較右嘅原則，我哋就要咗呢個角就係7啦。好啦，咁跟住啦，去翻左邊啦，左下角啦，左下角呢，我哋會見到呢，其實呢度成個呢就係一個嘅插啦，咁所以呢，左下角其實係5嚟嘅。好啦，咁最後呢就係右下角啦，右下角就係個0啦。咁跟住我哋睇牧師個牧啦，咁一樣啦，呢一邊呢就係個撇，跟住呢左下角係個5啦，咁呢邊呢就係8啦，下邊呢度就係4，咁所以呢就應該係0、8、5、4啦。畜生個生啦，咁個生呢，你會見到啦，一樣啦。呢邊首先係攞咗個0，好啦，右邊啦，右邊呢度呢，我哋攞咗個插啦，跟住呢，呢邊呢亦都係一個插，最後就係一個1啦。咁所以呢個呢就係0、5、5、1啦。特別嘅特，咁呢度一樣攞咗個0啦。跟住呢邊呢，大家睇咯，嗱，呢個唔係插嚟嘅，咁因為呢，佢呢係特登，你睇到佢係寫清楚咗，係分開咗啦。因為我哋寫嘅時候呢，係首先寫咗個土，跟住下邊一個尺寸嘅寸啊嘛，咁所以呢，呢一度呢係唔穿噶，咁所以呢個只係一個叉，就唔係插。第3個原則呢，就係筆形叉插優先。咁叉呢，我哋大家知道就係4啦，插就係5。咁原來呢2個嘅筆形呢係有優先嘅。咁譬如呢個嘅波字啦，咁我哋會見到呢，就係呢喺右上角呢度。咁原本呢，如果我哋按住就係呢個嘅最右筆形優先嘅呢一個嘅原則呢，咁其實呢，我哋應該呢就會攞呢一個㗎。咁但係因為呢，上部筆形呢係叉插優先嘅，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呢一個呢叉呢就會呢係比呢一個嘅0呢優先啦。咁所以右上角我哋就會攞咗呢個叉。好啦，咁跟住就係呢個按鍵嘅鍵啦。咁鍵呢度呢，如果我哋按住右嘅原則呢，咁我哋應該攞呢一個7啦，係咪？咁但係呢，因為呢有個插，咁所以呢插呢就會優先啦。